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喺度玩Bloxroot 啊，同我朋友喺度玩 Bloxroot。你要講嘢啊，而家拍緊啊。我朋友入境咗啊，有啲操控啊，有啲難操控。介紹你自己。佢第一次入境啊，所以佢有啲唔識。大家朋友啊，唔好錯怪佢啊嚇。你第一次入境，所以我會做短片。今日我哋要玩乜嘢啊？今天我們要來玩什麼呢？你想玩什麼啊？今日我好奇特啊！星期日拍片啊！我喺度喎，啱啊！今日我哋要玩海盜王。海盜王呢係一個好好玩嘅嘢嚟嘅，係好玩啊！唔好睇佢好似一個垃圾，佢真係好好玩呀！嗱，我哋今日就拍到呢度啦，大家好唔好啊？我哋今日拍到呢度啊，下一集你正式開始拍片，因為你係新成員。我哋今日就拍到呢度啦，好咧，拜拜。我嘅任務係每日50等。唔係練50等，好啦，今日就拍到呢度，拜拜，觀眾。